到你哋，我真係好開心啊！不如你哋搵日嚟我屋企度玩啦。我帶埋新模型嚟啊，係1粒氫氣原子啊！你得1粒咋？吓？咁我要撞開粒原子幾份？好笑啊！睇嘢啦，姊妹。你有咩食啊，細蚊？狗餅定罐罐啊？唔係啊，我今日有蘿蔔仔啦，有機蘋果汁啦，唔吞拿魚三文治，有好高嘅 Omega 3噶。即係你食人食嘅嘢噶？吓？係啊，點解唔係啊？因為你係狗咯。我唔係狗。你梗係，你爸爸係狗，所以你咪係狗咯。我諗你搞錯咗啦，佢哋係領養關係啊。收聲，卡兒。知道。嚟啊，我示範下，執啦。去啦，狗仔，去執份三文治啦。去啊，去執啦。佢玩針對啊！細蚊，執嘢食啦。你要做隻聽話嘅狗仔。汪汪！係咩嚟噶？係我噶，俾翻我啊！係乜嘢嚟噶？係個哨子。個壞鬼嘢都唔識響嘅。係狗哨子嚟嘅，賓尼吹出嚟嘅頻率淨係得狗先至聽到噶咋。走開，卡兒。知道。賓尼，呢個哨子係我嘅私人物品，拎翻嚟啊！跳啊，狗仔跳啊！我唔係狗啊！細蚊。